即係弓字步前後腳。嗯。個距離咧就係你自己要即係防一防，會唔會太埋？太埋係唔得嘅。哦。太開咗係唔得嘅。係，明白。咁你站好個步，咁你自己揚下步先。即係做一個所謂叫做步距感，即係做出呢個動作，攞下個步距感。咁你唔係嘅，你左右腳都做晒啦，呢個。即係兩邊腳都要做啊。係左右腳都要嘅。OK。咁啊，前屈。後直。後屈。前直。哦，明。咁你 set 好啦，跟住就係手向外揚。平掌。轉掌。推向前。跟住拉翻去埋嚟。喺你嘅肩膀度再推掌。睇唔睇到我身係點晃啊？睇唔睇到啊？推出嚟。係。拉翻後。反手推，正手，反手落。碰，反手向前碰，上平掌上嚟，反手向前碰，拉掌推出嚟。OK。